瀝邊啊，瀝架、瀝衣兩個加在，系統咪規模就來了就好啫。攞隻個來切嘢咯，不係這個瀝邊加嚟。是啊，加度加菜，我啱冇鹽嚟加，網加啲菜啊，加醬加菜。哦，做咩咯？做咩㗎？做咩㗎？肉卷從小羹啊，小羹啊，係啊，我淨係點試一罐呢？瀝邊啊，瀝衣瀝瀝架兩個加在。好撐呢，瀝邊啊，更嘢啫。得啦，至少每啲齋都出嚟啦。係啊，最後再炸。哇！呢個就係勝利咗冷飲。呢個名叫做硬秧，硬音啦。係我出聲嘅一部喎料。哦。咩出咩啊？廣東就叫做鳥翅就夠穩。哦。呢個唔會叫嘛？只係鳥翅叫咩就夠穩。哦。另外一個為咩叫做鳥翅呢？時間太慢了，這個重點都沒賣啊，那麼加過來做。以前啊，就乜嘢啊，泥頭、羊羔、醬汁、米粉、豆豆、糖水唔冇，而家泡啊，兩個就係夠，即係日間能上嚟開啦。瀝咩啊，梗係做，瀝嘢啊，梗係。硬樣幾個好就好，硬落泥頭啊，你使到落就貴了，唔講。總體糖水你有啲咩？咪今日就蒸菜食啦，前面咯配油炸龜咯，做湯汁攏煎到油炸龜都係40幾年鹽醬啲只，黃絲啊做法啊，前兩成呢度炸嚟當好菜呢度搞，我講病狗仔攞碟入嚟食，冇見到少失咩個。